我哋今日嚟睇下感嘆詞妖。妖第升調，妖佢用咗感嘆詞嘅時候係呢個屌嘅諧音，一般加上好強嘅語氣，妖要拉長啲妖，用於嚟鬧人或者發泄，比如講表示強烈嘅失望啊，或者憤怒啊等嘅語氣。我哋睇兩個例子。秋香姐，佢兩個都咁慘，咁點啊？睇定啲先。哦，妖，阿哥你等陣先，你睇下你身哥頸靚，翻去化個妝先啊！你睇下我銀條鬼命，滿手毒瘡，你救我走唔夠啊？喂，兄弟唔好大我，份人唔大得噶喎。大你咪大你咯，你今日逼我係嘛？你今日係慘過你阿吹咩？仆街！哎呀！唔好話你滿手毒瘡啊，今日成個手斷埋，睇下邊個慘啊！你真係玩到咁盡啊！直情係嘥你啦㗎，吹咩？我跟你個晒啦，仆你個街啦！哎呀！同我玩嘢，我嘅命都唔要，睇你點帶我？邊個救我慘啊？